講咧？要練即係要玩得好純熟咯，我覺得係練應該就係練嘅，即係即係熟練度高咧就做到噶啦。但係可能我技術唔夠好啊。你關咩事啊？手殘啊，手殘啊！今集好似出翻月光大劍。月光大係啊？係咪？但我想問咧，我記得到時 Demon Soil 同 Dark Soil 係兩個世界嚟噶嘛？如果我冇記錯啊嘛。係啊，兩個故事嚟噶，但係同一間公司出嘅。哦。兩個世界嚟噶，就係完全兩個世界。依家呢個世界係講緊我哋之前呢個 Dark Soul 1係講緊北面啊嘛，我冇記錯呢個世界係講緊西面嘅故事咯。係啊，我真係唔知，我要玩個落先知嘅，我真係。係啊，我聽。同埋你同我講緊呢個世界講緊西面嘅故事嘅。唔係咯，咁一定玩嘢 game 一定係會㗎啦。玩嘢 game 係會有啲。Demon Soft 唔係玩緊 Dark Soft， 你哋最絕望係玩到邊一派最絕望？過勁耐先過到啊！喂，如果你問我，喂，你隻 boss 都過唔到，同我講啲咁嘅嘢。我琴晚嬲到係爭啲打爆我自己個 keyboard。我最絕望咪同大家一齊打最尾大佬嗰陣時，卡咗2日啊嘛。佢哋話2個月啊。最尾大佬廢嘅啫喎，最尾大佬。就係呢樣嘢咯。廢到爆炸喎！就係喂，你卡實咗樹根嗰度係咪？係國溫嗰度咧，我嗰陣時唔識過，即係我練咗好耐，原來發覺自己應該係打得耐得滯，冇即係唔係好夠精神咧，捉唔到個位，之後係咁喺度練，不過喺度練，不停喺度練咯。練下之後，最尾又俾我有一日朝頭早咧，我話喂今日試一試先，點又俾我過到喎。你話最尾個大佬係咪用火劍好似條邊嗰個？係啊，嗰個好易打啫嘛。好易打嘅啫喎，超級易打喎。係啊，我就係其他個個都過到，我淨係過唔到嗰個嗰陣時。你話係咪搞笑啊？嗰陣時嗰個其實佢啲攻擊方式好單一嘅啫喎，佢嗰啲佢淨係嗰啲其他啲大佬咁屈機。可以就反死佢啊嘛，仲可以就咁喺度。係啊，唔使直接反。你如果你有咒術嗰啲咧，一個鋼體咧打落自己嗰度咧，近身幾下噴火燒死佢啦。哦，但係嗰陣時我冇識嗰隻。近身戰同埋打近身。我淨係用日本刀啊嘛嗰陣時。都我都魔法去到後期好屈機魔法。以前魔法仲屈機啊 ，Demon Sword 嗰陣時咧唔係計次數嘅魔法，係計 MP 噶嘛，你可以係咁食 MP 回復藥係咁補翻。哇！基本上冇敵。哦係喎，而家冇 MP 回復藥噶嘛，依家。係啊，以前係有噶嘛 Demon Sword。哦。屈機到爆喎！你用完，你啲魔法已經夠勁啦，用完仲可以回翻。哇！咁真係好誇張。呀！好靚。一嘢飛翻過嚟，等我飛翻過去，揦翻嗰粒綠色波先，漏咗綠色波未攞。死啦！呢度係要今集要跳喎，成日都要跳落嚟，跳去某個地方咁樣咧。哇！有石頭嘅，黐線有陷阱有石頭啊！哇！好彩跑得快，小明咁快避開咗啫。會唔會再有一嚿碌落嚟㗎？唔會啊！應該我又俾個石頭砸死我，真係我會好灰。你哋真係冇唔記得咗？你哋玩嗰陣時玩第一代嗰陣時最絕望係邊一個位過唔到？你就係話最尾個 boss 都過唔到。佢哋阿仙仙同埋阿938佢哋係冇爆到機嘅，所以佢哋最絕望應該係第一關嗰度嚟嘅。唔知我連應該去邊度我都唔知啊！嗰陣時係。不過如果你問我最絕望，除咗國溫之外，最絕望就一定係雙王噶啦。雙王大家睇住我卡咗好多。認同。雙王認同呢個。係啊。極度認同，即係我嗰陣時用咒術同佢打都好辛苦。係好灰。即係我發覺原來有個超級單人嘅方法殺死。點啊？卡住個肥仔定點啊？唔係啊，用魔法咪有結晶箭嘅，結晶箭係自動導航噶嘛。哦，之後就向後走，之後得閒就射兩。係啊，拉死佢啊！係一開佢一打落嚟，即刻打個關鬥就即刻自動導嗰啲，你啲結晶箭咪會自動導航嘅，好似快牛炮飛落去嘅，勁易死喎，勁驚魔法喎，一下死咗。竟然係咁啊！呢個簡直眯埋眼都可以打死佢嘅。但係一定要升到，一定要記得升嗰個魔法咯，係嘛？一定要升。係啊，魔法去到後期好屈機啊，屈機到爆。人問你嘢喎，執時睇下 RC 嗰張圖，跌咗落去喎，失敗陣時。真係好失敗，我都估唔到嗰度有個陷阱。因為我避開咗石頭之後就已經冇事啦，點知原來都仲係有事嘅。
係喎，執時想問咧，如果我玩近戰，我應該升咩先咧？應該升體力啊，定係嗰啲咩先啊？要升咗適應力先咯，我睇外國人玩就話。今集有冇其他新嘅？堅韌度下邊嗰個數值咯，你要升咗嗰個先咯，升到某一個位咧，你飲水就唔會俾人 cut 咯。咦，今集咁麻煩嘅，咁多白痴嘢點解？好，今集真實咗個人嗰啲操作都其實真實咗嘅。咁我未玩過，真係唔知，可能你會熟過好多嘅。因為我唔係你嗰個升爆咗咧，你打關島嘅次數可以增加到4次咯。蒸汽攻擊嗰度，如果你單手可以去到6次嘅攻擊噶咯。哇！佢今集咁樣計嘅？但問題係你一定會唔夠血噶。唔係，咁你見好多啲咧，記唔記得有個JTV 咧有個其中一個台主叫小型房，佢玩單縮係玩到黐線喎，又係唔升 level 咁樣玩落去嘅喎，即係一呢咁去啊嘛，即係總之係啊，唔升嘅乜嘢都唔升就打到唔知爆咗幾多次咁樣，唔知唔知5回定6回咁樣咧，黐線過去又係好癲落去，佢嗰啲真係其實佢唔驚唔夠血啦，佢因為完全迴避咯，佢係。即係已經冇需要你攞咩武去打？一把長劍雙手揸咯，吉咯，慢慢吉死佢。係啊，即係吉由頭吉到落嚟啊！佢真係黐線。好誇張喎！如果係咁，不過佢哋呢啲即係有玩咗，哇！救命！喂，放過我好嘛？俾我食一食藥先。放過我啊！唔好啊！救命啊！適應力嗰度最大嘅重點係咧，就係你裝重甲嘅裝備嗰陣時咧，打關鬥唔會再有跣到嘅效果咯。嚇！而家會有跣到嘅效果㗎？即係打關鬥嗰陣時會瞓咗一地下度起唔到身嘅。哇！咁樣衰，即係而家打大佬嗰陣時候就係因為你真係就算用大刀你都會有呢個效果㗎。因為我好似會彈刀，係咪彈刀咁樣個樣會好似？會打個關鬥，跟住瞓咗喺地下個屎忽落地咯，會係。好樣衰喎！因為咁係咪跟住你就會跣咯？咁你玩輕裝好啲咯，我覺得避到先係絕對輕裝算啦。由於我自己嘅問題，但係所以如果你真係齊到巨人頭盔啊，跟住各式各樣嘅重甲嗰陣時咧，咁你就算啲大佬打你都唔會扣好多血咯。哦。李老闆瞓低啦，好靚。哇，好難打。你唔執翻啲梳啊，真絲？我得400幾啊嘛，執嚟都托。一陣間就去執啦，我諗都要去嗰個位都要去。其實我諗應該。唔想去噶啦，唔使去。你直上屋頂嘅咋？直上咗咯喎，左邊屋頂定右邊屋頂啊？唔係，你上到屋頂之後直行咯。上咗咯噃。直行落去嘅咋？你去棵唔係呢度啦，咁即係簡單啲嚟講。你啱啱撞到奇怪騎士嗰度咧，你唔爬上去撞個奇怪騎士，跟住直接行上去。哦，我咪又要跌死啊！跟住就會見到，跟住你就會去咗你營火嘅另一邊嘅啦。跟住開翻個鎖，跟住我而家卡咗喺度喎。跟住你就會有一搭 lift 落去打 boss 噶啦。你而家行翻過去，你啱啱開始入嚟嗰個位先。嚇！唔使行翻轉頭噶，你嗰度有個位接落去噶。哦，等一等先，我研究緊。呀！好靚。跟住喺棵樹度行到最頂。我要行翻過去啊？點樣行到翻過去啊？唔係行翻去入口位啊，唔係。哦，我知啊，哎呀，我智障啊真係，我明啊，我知你講緊乜。同埋你知唔知咧？其實第一代有個複製 item 嘅 bug 噶。嚇！第一代喎。係啊，你記唔記得有個叫龍頭石嘅物體啊？啊，龍不可恥。記得啊，但係好似更新咗某個版本之後就冇得再用呢個龍頭石。係啊，之前咧勁屈機咧，佢哋戳嗰個咩無限咩英雄運咧係唔食咧，升到勁高咧鋪咧200幾嘅 boss 一下點一下死咁滯。無敵嘅，用咗嗰個之後，基本上可以話。真係無敵咁滯。
等陣我探索埋呢度先。我記得得靈魂攞嘅啫，呢個位冇乜特別嘢攞嘅，算探索完之後都係。攞大屋鎖匙咯，跟住你攞嗰個唔知咩石開機關咯。其實個機關我都唔知喺邊撚度開。大屋鎖匙有啲咁嘅嘢咩？你打完個波翻去呢個魚物度就有間大屋俾你開噶。哦，係大屋下邊有寶箱噶嘛？哦。哇！不過 Dark Souls 最開心嘅地方就係咧，你行下又唔知，即係估唔到佢有啲嘢喺度出現咧，嗰個緊張感。係咯，之後再你練得好勁，之後翻嚟又征服翻佢。係啊，嗰個感覺好即係好過癮，即係就算小兵咧。Dark Souls 係邊間公司出嘅？知唔知？咩分 software 佢又叫分 software，係嗰啲 Sega 嘅分公司啊，你當。點解圖像技術咁屎嘅？我覺得。係。真係唔係好。咁其實我又覺得，如果你問我Dark Souls又唔係玩圖像嘅，你問我而家都唔明。圖像技術定係要遊玩性？我一定揀可玩性。唔係嘅，兩樣好衝突嘅，兩嘢都。你冇玩過8bit game 喎，好明顯係。烏鴉沙。即係佢嗰個唔係話咩？唔係話嗰啲咩反應後，即係嗰啲咩反光啊，即係嗰啲3D 特技點樣樣啊？個問題啲人物造型啊，嗰啲設計咧，幾得意啊！中世紀喎。好求其喎，我覺得你唔覺嘅咩？係咩？點頭唔係喎，我覺得幾好喎，佢嗰種氣氛真係唔錯啊，幾寫實。你唔通唔通隻 game 都整到好似大陸嗰啲咁嘅嗰啲大陸嗰啲 RPG game 整到好嘅？係啊，加句咁嘅爛鬼翼落去。好柒我哋，好柒。真係柒到冇人有嗰啲。唔知係咪咧玩得多日本係嗰啲 game 咧，硬係嗰啲 game 好求其啊！啲造型。唔係咁，因為西方個模式係佢哋類似係咁樣噶嘛，真係跟翻佢哋意思。其實西方嘅模式係好而家你見嗰啲，而家你見嗰啲盔甲開大好快，去到後期銀騎士，War 第一代，你嗰陣時咪有啲銀騎士甲嗰啲冇型咯，嗰啲。好型啊！去到後期黑騎士甲嗰啲咪型咯，你而家你嗰啲布衣嚟嘅做老細。嗰隻炮嗰隻啊嘛，有隻炮嗰個咧，雙王嗰件啊，雙王嗰件。係啊，而家你布衣嚟嘅啫，你布衣想有幾個 fashion 要去到幾盡？都唔係嘅，你好似 Dota 2咁啫嘛，啲美術都唔係好求其啊都。Dota 2都已經求其啦，我都已經算。你哋睇呢隻怪做乜同我一齊兜圈嘅？我唔停佢唔停喎，點算我啊？我想打佢，我打佢又會反走喎。咁咪好咯。係一篤我先拉佢放。哇！我把聲啊！我頭先 post 嗰張圖咧，嗰條女咧好似話好大個，但係都仲要扮可愛嘅。睇一睇先。係啊，佢 post 喺邊啊？睇得出啦，起碼30幾啦，應該個樣。嬸嚟嘅喎，你覺得佢係一條女？係喎，呢個都真係唔似後生喎，呢個都可能真係。呢個根本就係阿禪嚟嘅喎。阿姚 B B 話 LN2712喎，玩 Dark Souls 都好勁，其實冇話咩仲勁嘅，我諗其實個個都技術都係玩得好耐，都即係都會有一個去到某個水平㗎啦。都唔使咁講，儘管嗰啲人玩得幾勁都好，真係玩得好撚渣。但係你話仲勁嗰啲咧，只會比嘅，即係等於美斯勁啲定係比你勁啲咁樣咧，冇得比啊！嗰個感覺上，只會其實勁過真絲已經合格。係啊。只會引發世界大戰抹黑宇宙了 ，Can you feel 咁樣嘅就只會變成。我玩任何 game 都可以比得上真絲，唯獨是 Dark Souls 我真係唔得。咪可能我都一間戲 game 咧，會唔會？不過我諗如果你要 Dark Souls 又要攞白金嘅話咧，你一定要練到個戰士咧，即係你個角色要萬能，係咯，因為佢啲獎杯又係話要學齊晒所有魔法啊，學齊晒所有啲咩神蹟啊。但係會唔會話開個新人玩咧？執事會唔會考慮開個新人玩？我唔會㗎啦，我以白金為目標就唔會再兜個大圈。你總之就係一次過通關又係啊，慳好多時間啊嘛，最多咪萬能係，萬能係都勁啦，咩都可以打。台咧，你會發現執事咧係一個非常之繁忙嘅人嚟嘅，佢一瞬間會諗好幾樣嘢，跟住一瞬間就會做好幾樣嘢嘅。九三物有冇面對過嗰個黑騎士啊？邊個黑騎士？有隻成日加個大盾嗰隻龜嗰隻咯，嗰隻係咪又係唔使打啊？嗰個要打㗎。但係你行過去咧，就會有隻卒仔幫你觸發咗個陷阱，搞到隻黑騎士得翻嚟。
係啊。但係你唔好中個陷阱，我會死嘅喎，你會死嘅喎。喂，但係佢個陷阱已經抌咗火球抌緊我咯。哦，我知你講咩啦。I know。哦，夠。咁你都要觸發個黑騎士去踩個陷阱先得㗎。咁個黑騎士有啲咩俾我啊？冇嘢俾你㗎，其實嗰隻普通卒仔嚟嘅，不過多過一隻嗰陣時你就仆街嘅。但係我已經俾佢殲滅咗，我已經俾佢殲滅咗20次。但係嗰個陷阱有5隻怪衝出嚟嘅喎。點會有5隻怪啊？嗰啲怪唔落嚟㗎。唔係喎，嗰個陷阱入邊有怪嘅喎。喂，同埋你覺唔覺得呢隻 game 飲水咧好 high 啊？唔係企喺度慢慢飲喎。啲 boss 飲水係死梗喎。我都話你升咗。佢隻 game 就係專登咁樣，佢隻 game 就係專登加到好高難度，即係好多嘢都好真實要。總之隻 game 係有難度，所以逼你挑戰啦。如果你想飲水嘅話，你都要等個，你要記住晒啲 boss 出招咧，你先會飲水咯。會掃你落街係咪啲 boss 會？會。間絕對會。黐線佢係。你俾一夜軍落街，想屌都冇得屌真係。哇！飛刀咁高點解你有能力嘅？黃晶？點解你有黃晶劍嘅？有啊。係 download content 啊？好悶啊 ！PC 派有咩玩啊？咪搭 solo 咯。搭 solo 哇！冇啦。唔想再玩呢個模式啊！打 solo 點解你把飛刀會咁勁嘅？我把飛刀扣10幾，扣咗100幾喎，記唔記得？但係你扣佢一次你就掟佢唔到。但係我俾佢個陷阱炸死。我俾佢個陷阱。攝入去掟唔到。我俾佢陷阱炸死咗我，但係佢個陷阱炸死咗我啊！戇鳩嘅。我話咗俾你聽，唔好咁做啊！我以為你話弓箭嗰個陷阱啊，因為我引咗佢過嚟啦。咩啊？你個陷阱你引得佢好去，佢得翻滴血嘅咋？證明你太失敗啦，明唔明啊？哇！不好了，小鐵錘快要壞了。做咩啊不好你？了，小鐵錘快要壞了。仲勁從你口中講，我覺得好 high 咯，即刻變咗。不要了，不好了咁啊！廿啤係嘛？日文係咪廿啤係嘛？不好了。廿拜啊！廿拜啊！傻執事，唔好意思，閉門。成身武器，你驚呢件武器會壞嘅會？呢件武器係我最強噶，反回軍片。啲線你騎士嚟嘅喎，點會揀盾器啊？好勁喎呢個盾器呢個。騎士梗係揀長劍啦，會有加成噶嘛。如果廿拜毒口咩？點解今集點解會有咩加成啊？即係唔明喎。咩加成？騎士加個騎士你加點咧，裝特定武器咧，武器會有傷害加成噶。係㗎。咦？咁計今集？跟住你力量技能嗰度咧，你加點咧會加翻武器100%比噶。哦，咁即同以前一樣。但係你冇嗰個點，你裝唔到嗰件武器用噶喎。我淨以為你所講話唔同，你揀咗開波嗰啲職業有咩加成添？突然間，即係譬如話魔法師魔法出得勁啲，騎士會用劍出得勁啲咁解。佢就係出啲唔同嘅裝俾你，同埋當你用嗰件裝嗰陣時，會可以上手啲咯，咁講。喂，Immortal 啊，你有冇玩 EVE 㗎？冇啊，要俾錢嘅隻 game。唔係有啲人話有得唔使俾錢俾喎。用啲唔知咩方法。你係覺得我會用嗰啲方法嘅人嚟嘅咩？點知你啊？哦，哇！佢個盾色穿牆嘅，黐線！佢有盾色穿個樓梯嘅。我以前有個日本朋友咧，佢係玩Dark Souls 咧，佢係升一個叫腦筋型嘅角色，即係咧以前係極度肌肉型咧。你記唔記得有把武器叫咩龍骨斧定之龍骨錘？淨係升力係啊，龍骨錘啊！你雙手揸都好辛苦，佢升到可以兩隻手都揸到喎。即係同時雙加劍啊！兩隻手一齊揸。係啊，兩隻手同時揸龍骨錘。好誇張喎！超級誇張，超級誇張。
好難嘅喎，嗰個真係好難嘅你去 PVP 咧，係行埋去人哋嗰度咧，一嘢咁樣掃咧，人哋根本係擋唔到，勁屈機啊！有冇人入侵啊？真絲個世界？喎。我呢個係咩嚟㗎？都話開心版啊，都冇聽書嘅。呢個開心嚟㗎，冇得入侵啊呢個。如果入侵我咧， PC 有冇入侵啊？PC 有得入侵。好街喎，入侵世界都唔係嘅。你知唔知年中咧有唔少人係為咗呢樣嘢而有樂趣嘅？佢哋啲人好中意玩入侵嘅喎，我見佢哋話。黐線嘅。以前嗰集可以咩嘛入侵人哋，同埋可以做一個殺入侵者嘅人噶嘛，即係話咧有個而家都有，你會拎到咩唔知聖月嗰個個印咩？唔知攞聖月嗰個印嘅話就可以變成藍色人啊嘛，專去殺嗰啲 PK 者啊嘛，好哦係喎，今次好似有咩類似宗教嘅嗰個感覺咯，咩信仰嗰啲啊嘛，係嘛？唔係之前都有，之前都係，係啊，之前都有。你如果信嗰個唔知未有個咧蛇，即係喺個 boss 咪個下半身係蛇一個女人嚟嘅，你未可以信佢噶嘛？你如果入親佢個墓，咪會同佢打嘅，如果佢入佢墓嗰陣時係啊。咁信佢嘅話就可以攞到件唔知一粒藍色嘅石頭仔啊嘛，嗰粒石頭用咗之後就可以專去入侵嗰啲咧成日變紅色人去殺嗰啲人嘅世界咯，專殺佢咯，叫咩嗰啲叫咩斷罪者啊，好似係啊，斷罪者嚟做。哦。但係其實咧，你攞到藍色石之後咧，你都可以毫無差別咁殺咗原本喺嗰個世界嘅人嘅喎。係嘅咩？我都係唔知喎呢個。呢個其實有人試過嘅，佢做紅藍色人，跟住追住個紅色人，順便殺埋個白色人啊！哇！我而家呢一段好有詩意喎，你哋睇下，我慢慢行上去同呢個人隻抽嘅話，行上一把大劍喎。跟住就會有兩個人跌落嚟同你隻抽啊！真㗎？嗯。喺擋住我前後㗎？係啊。唔係啊嘛，咁我冇得走佬。咁你要快啲打撚死佢。咁我翻返去，哎呀！我見到啦，我見到嗰條喺後邊度報緊我啦，我見到啦。唔好講笑，我即刻抌個嘢俾佢先，抌個魔力壺嚟。唔係喎，蛇身嗰個係真係女人嚟嘅喎。我引咗佢落嚟啦，938，嘻嘻。哇！佢兩個一齊落嚟喎。我同你講幾多個人咩？救命啊！哇！我有冇引一個嚟，咁樣成扎落晒嚟喎，好開心喎而家。好靚！喂，執嘢會有顏值嘅，黐線，好慘啊！執嘢顏值。不嬲都有㗎啦。上一集冇㗎喎。唔係啊嘛。上一集冇㗎喎。上一集執嘢你係無敵嘅，今集你執嘢啊，俾人扣血嘅。咁白痴嘅。執嘢俾人啊！我執嘢嗰時咧，佢執住之後舉起咗隻手，之後俾人捅埋咯。咩偽娘嚟㗎？喂，佢話主人頭先 po 咗個偽娘嚟㗎。波古。唔知喎。佢唔係話嗰個蛇女咩？偽娘唔係啩？唔係你講緊頭先主人 po 咗個，定係講緊？究竟邊個打邊個？喂，偽娘嗰個係咩啊？偽娘嗰個係龍三太子嗰個啊？你明唔明龍王嗰第三個兒子嗰個啊？我諗偽娘嗰個係第三個喺個墓地嗰個啊嘛。嗰個真係偽娘嚟嘅，即係攞箭嚟射我嗰個啊嘛。我要係咁避，好似玩緊避賽車咁樣嗰個啊嘛，係啊，嗰個係偽娘嚟嘅。但係如果你即係CCU， 你望下即係望下 Dark Souls 嗰啲背景啊嗰啲嘢咧，佢好正喎，啲大劍突然插咗落去啊嗰啲咁樣咧，佢個設計得好好嘅喎，即係真係好重嗰啲西方中世紀嗰啲 feel 喺度㗎。快啲有火啦，好嘛？唔係啊，有擊用我用擊啦你，用長擊好過啦，擊雙手揸勁屈機喎。擊嘅話你唔夠力又唔夠技量去揸咯，我想講。唔係啊，但係雙手應該 OK 嘅，勁好用咯。雙手都係咁㗎，佢計嗰個比數係冇分別㗎。雙手仲未，但係我唔係喎，唔係雙手唔係會減輕一半，唔知減輕1/3嗰個需求。我記得係。但係你都係唔夠㗎，真係。
因為你得17力同埋11問嘅啫。係喎，要都唔夠， 20力加14。都負荷唔到。係啊，都負荷唔到。都係咁啊，冇計啊，暫時冇計。負荷唔到嘅武器就會扣40幾傷嘅啫，所以我記得玩 Dark Souls 1咧，攞到第一把神器係咩咧？就喺咧唔知有個蛇好多蛇人嗰個城堡度咧，咪有個寶箱會食人嘅。哈哈哈！哈係啊。嗰打死咗個寶箱嗰個咧，會攞到知唔知加5嘅雷矛噶嘛？嗰把係雷矛哦，係啊！誒一篤落去會有電力效果噶嘛？係啊，打死咗個箱就會即刻有。字嗰把，仲有把擊唔知咩噶嘛？好似擊類武器、結晶類武器。但係今集結晶類武器可以復活嘅，點解？結晶類武器可以修復嘅喎，上一集唔得噶嘛。咁屈機，上一集唔得噶嘛，所以冇人，我唔會用咯。以前嗰集。如果今即係你集我就而家咧，你而家用緊嗰啲武器咧，假如武器喺爆之前咧，你翻得次去營火度咧，武器會自動回復狀態嘅。今集真係好啲喎。即係今集唔。但係有例外嘅，當你件武器用爆咗嗰陣時，一件武器就永久損害。哦。即係會點啊？唔見咗？即係會永遠除咗攞靈魂去修復之外，你永遠都係用唔到佢個效果出嚟咯。就算裝住佢都好。即係一定要用靈魂嚟回復佢。係啦。即係嗰啲係咪特殊靈魂定係用錢嚟收？用錢都得，唔使點特殊嘅。不過件武器其實當你記下嗰陣時咧，就唔會有咁多靈魂去修復件武器噶啦。我記得以前咧，第一代未更新嗰陣時候咧，知最勁嘅武器係咩？大家？我係用日本刀，我由頭到尾都係仲係用翻日本刀。錯啦，最勁嘅武器係光輪盾。哦，光輪盾啊！係啊，佢咪有一招咧可以只用個光輪一車個光輪出嚟咁樣個盾。諗下先。你知唔知佢個係一個合成武器嚟㗎？要搭啲落去打 boss 啊！真係。哦。佢有個盾，其實佢嗰個即係嗰個叫做咩嗰個叫咩耐久值好低嘅嗰個盾，好細個嘅，但係咧佢可以有個特殊效果，就係車個光輪出嚟攻擊人哋㗎。光輪之盾。呢個我真係唔記得喎，呢個我真係唔記得喎，呢個真係唔知，應該我未。因為你根本就冇用過。係我冇攞過應該。喂，點解唔好打死隻結晶蜥蜴㗎你？我未啊！結晶蜥蜴咧，每一次行過都會出現嘅，所以放心啦，打唔死佢冇咩意思嘅啫。以前你知唔知嗰集？你知唔知點樣先會出現第一集？佢有得計喎，你要打死一隻 boss，佢先會有一次出現嘅，幾日出現嘅啫。有咩用啊？嗰隻結晶嗰隻嘢會？你會攞到一嚿石去升武器咯。係啊，勁有用嘅，開始嗰陣時候，你竟然唔殺死佢。Sorry 啊！勁有用嘅，一開波就追咗嚟殺啦。但係你有10粒石可以傷人同買咯，1粒800蚊。我下次記得我一定會打死。我以為我打唔死，因為咧通常有個石喺度咧好高防禦，我驚我劈唔死佢反咬死我啊嘛！我以為。唔係結晶蜥蜴係唔會攻擊人哋㗎，同第一代集都係咁嘅，結晶蜥蜴係唔會殺。因為可能我第一集未見過，我真係第一集真係未見過呢隻嘢。我第一集都未見過佢，因為係咪今日第一個卡關嘅地方啊？我將會面對。其實隻波好難打㗎咋，你企喺佢腳底度就會打贏㗎啦。哦，腳底。佢揼腳嗰陣時一定要走嘅，咁係一定中嘅，係一定中啊！一定中添啊，咁誇張。仲要中嘅唔係中一嘢咁簡單，唔係一中就中3嘢嘅嗰啲。誒，我見到第一個 boss 啊，嘻嘻。係喎，蚊獸嗰陣小心啲喎，打橫揈埋嚟你冇得避嘅喎。唔緊要啦，你唔使提，你提一提我得㗎，我都係唔會記得嘅，因為。放心啦，我係唔會提你嘅。我唔會記得嘅，因為我一定會面對過先喎。啊係喎，頭先個新聞你提過。哇！嗰啲大 FF8嗰隻大混亂獸吸啲嘢落去嗰隻 GM 嗰隻召喚獸好似吸嗰啲吸塵機獸嗰隻咁樣。咁鬼大！呢隻驚啲巨人咧，個塊面都凹咗個窿落去嘅。係咯。哇，好痛啊！救我啊！哇，好難打。哇！啲巨人冇樣嘅，佢點睇前面？心領神妙啊！佢話。哇！
好難打喎都，其實都好容易打嘅，我諗應該唔難嘅。我心諗真先係打贏啊，我打贏啦。喂，但係我第一次應該打唔贏，因為我已經差唔多死啦。最後的巨人嗰個靈魂有乜用咁樣？係強化武器定學魔法用？最後第一集啊定咩啊？你打緊個 boss 個靈魂。巨人靈魂可以升一個巨人頭盔咯，我記得。哦，我死咗。我記得938你係咪第一次就贏佢啦？你係咪第一次就 kill 佢？一次過贏咯，係。太誇張，我死咗，不過我已經了解佢嘅運動模式啦，已經。我睇個人打過，所以我識打。哦。我一睇定你打，之後輪到我打嗰時應該冇咁辛苦。咦係喎，真係復活唔到喎！我取爆咗之後，佢真係復活唔到喎。要揾個石像幫我整翻好。我睇嗰個人咧係隻機啱啱出嗰陣時最快爆機嗰個咯。哦，我想問我點樣先可以整翻好把劍啊？帶住嗰個盾去鐵匠嘅屋企，跟住個鐵匠就會有一樣嘢叫做收你自己個道具。哦，之後就咁去嗰度俾錢，俾完錢之後就可以收你嗰個道具。喺呢個地方都要有金錢嘅交易。但係你唔夠梳比喎。估唔到我哋感情建築喺金錢之上。都係啊！估唔到呢隻 game 喺死咗嘅世界都係有所不知啦，鐵匠屋企嘅鎖匙都係你買翻嚟噶。係喎，我都覺得好不安，好白痴咯！點解我要幫人哋買個開鎖，幫自己做嘢咯？係啊，個鐵匠唔係義務幫你修理武器噶，就係要收你錢去修理武器噶。唔係好似嗰啲咧，勇者鬥惡龍嗰啲鐵匠好好人噶嘛？佢話：既然你係勇者啊，我嚟幫你啦咁樣。係冇咁天真嘅事啊！同埋你幫佢開翻道門係冇獎勵嘅。係喎，佢就話 OK， 我就快開工咁樣咧。哇！佢識後手嘅。為咗快啲爆機，我諗今次嗰個開始玩Dark Souls，我應該會揀魔法師開始做魔法師先可以。魔法師，我見，哇！咁就你有邊嘅職業揀一開始？攻手、魔法師、獵人、騎士同埋，不過好多都近戰多種，近戰模式似。係啊！仲有一個咧，仲有一個你冇講最尾嗰個。一無所有。一無所有，一無所有騎士，仲有個咩拳手咁樣咯，類似係，但係好相近嘅嗰啲職業嚟講，好相近嘅喎。我又死咗啦。不過Dark Souls最衰冇得多人玩啊，有冇多人玩啊？有點冇啊，有得多人玩。係啊，有最有啊！你畫個符文喺地下度，叫個朋友去翻嗰個位度揾翻你個符文，就可以連入你個世界度幫手。幽靈啊嘛，即係類似一個幽靈狀態入去咯。開盤真絲打第一個 boss 要死幾多次？世界已經死咗第3次啊！依家世界已經死咗3次，好少血咯，點樣打到啊？救命啊！哎呀！哇！其實佢腳邊就冇俾佢打中咯，我都唔知點解你可以死咁多次。先撲者。咁你開頭你係揀咩職業嚟打贏？我想要用準備用多啲重武器咧，我揀咗戰士咯。哦，都可能一個唔錯嘅選擇。我諗住加多啲重武器啊嘛，因為冇咩意思嘅啫。佢一開始其職業選擇有啲唔同嘅獎勵之外。但係上次我嗰陣時揀咗，我第一集揀盜賊起手咧。如果我之後一直跟翻盜賊跟翻文捷嗰啲咧，我到後尾都係揸唔到嗰啲咧，我連黑騎士大劍都揸唔到喎。
我打到最尾都係揸唔到黑騎，雙手先揸到啊！你揸到日本刀嘛？日本刀係用技術啫嘛，但係。係啊，我淨係揸日本刀咯，淨係由頭到尾淨係揸到日本刀，因為我嗰陣時話想揸日本刀，即係佢哋話咁啊，你加敏捷你知唔知點解你加唔到啊？點解加？因為你寫得太多，成日跌咗啲靈魂咧，咁你咪加唔唔係啊，因為我長期加敏捷力加持久力啊！你明唔明唔使加咁多喎，持久力。但係嗰陣時我嗰陣時我嗰陣時啱啱開始啊嘛，我唔懂啊嘛嗰陣時。都送出嗰個位啊！嗰個位你只要多嘅話咧，真師你咁你就可以咧，真係遲到啲咁所以先唔會俾人卡㗎。即係有冇真人加持久力啊嘛？但係你唔會，你攻擊力唔會變得更勁咯，可以咁講。係啊，所以就係咁咯。我而家升咗級再挑戰佢先。真skills 係嘛？係啊，技術係嘛？真係有啲料子，我真係用日本刀過爆機啊！先個 skills 咧好搞笑，嗰個 icon 咧，高低個 icon 嗰個小靈公仔咧。算數啊你！我打雙王嗰陣時真係卡得飛起，我真係懷疑自己，我覺得我係嗰啲咩勝不驕敗不餒啊！真係嗰陣時屢戰屢敗嗰次我玩到。我想收復翻嗰個盾，收復翻個錘咯。不過我都明白嘅，打雙王嗰度我用即係我開頭用火球打得好絕望嗰度，超級絕望。係啊，我仲要揸日本刀加風雲盾嗰啲都未有，乜叉都未有啊嗰陣時。嗰啲風雲。遲下你一次過打3隻。係啊。喂，我去錯咗地方，我搭咗架 lift 去打蜥蜴啊，點算啊？咦？收皮咯！啊，點解都會搭到呢度去打蜥蜴嘅？咦？佢不嬲手殘啫佢。咦？我去咗第二個地方喎。大家有冇打過 Demon Shop 咧？第一代最尾大佬，有冇玩 Demon Shop？未玩過，我未玩過。我諗住嗰陣時諗住佢會唔會出翻 PC 版補完咧？點知發覺係唔會㗎。唔會，但係原來最尾大佬咧，我以前玩咧，其實咧都幾難打嘅，但係有個好白痴方法可以殺死佢，不過要少少時間。即係但係卡住佢咁樣嘅類似係。唔係類似啦，但係點咧？個 boss 開波咧係會行慢慢行過嚟。嚇！但係如果你一開波嗰時咧，佢會瞬閃㗎嘛個 boss 係咪啊？係，但係你知唔知有個好白痴嘅方法殺死佢㗎？但係要起碼用10分鐘時間先殺死佢，但係你可以一滴血都唔夠先殺死佢。放炸彈。唔係，嗰個方法係咧，佢未開頭咪行慢行過嚟嘅，行過嚟咁樣嘅，你即刻匿埋喺兩邊嗰啲石柱後面，佢望唔到你之後咧，佢就會行翻去原位，就擰住背住你嘅。咁背住你之後，你點樣做咧？放毒霧，毒死佢。因為你魔法係無限噶嘛，你有草嗰啲咧可以回翻 MP 啊，係咁毒，咁佢毒死咗佢會。好慘喎！大佬竟然係俾人攞毒死。嗰時我為咗賺快啲爆白金咧，我係不擇手段用盡一切嘅電消水回答所有大佬。都正常嘅，打Dark Souls咧，即係為求簡，即係其實我唔係為求簡單，即係意思係點講咧？即係起碼想 KO 佢啊！最簡單就係最緊要 KO 到佢。有冇玩呢個上古卷軸？其實玩咩嘅？因為 Elder Scrolls 呢個真係未玩過。哇！佢掹咗自己隻手出嚟喎。佢掹咗自己隻手出嚟喎。非常即係嗰個啱啱你所講上古卷軸嗰係自由度好大嘅 RPG，但係咧因為自由太大嘅關係咧，好多 bug 出現咗。即係譬如有啲任務咧，你可以殺死隻 game 唔到人嘅。係啊，你可以殺死呢隻 game 入邊所有嘅 NPC，但係有啲 NPC 其實係關乎一啲另外嗰啲任務嘅 NPC 嚟㗎嘛。咁你如果你殺咗佢之後咧，你發覺咧，唔係應該可以玩嘅。其實因為主要嘅 NPC 咧，你就應該殺唔到嘅。咁副要嗰啲 NPC 咧，頂當都係解唔到嘅任嘅啫，你唔使重玩嘅。不過，
如果你殺咗雪蘭王喺地道主線 Sling 單第一隻龍之前嘅話咧，咁你 definitely 咧重玩嘅機會率係大過80%嘅。斬多次。因為你係永遠都解唔到嗰個人。即係同波歐差唔多，有冇玩波歐嚟？有啊。哇 ！Steam 啲 game 都好無聊，啊！除咗某幾隻好玩之外，爭一滴血啊！我應該貪埋嗰一刀啊！轉數啊你！我應該貪埋嗰陣，我記得有第二個台主玩下 game high 真絲，high 真絲，high 真絲嚟！你嗰個 high 係真係 high 定係高登嘅嚟啊？好慘啊！我又卡住咗喺嗰度，我爭一滴血咋？都係死咗。都係死咗，唔緊要。呢隻 game 就係要不停咁樣重複死，同埋等自己後悔。呢隻 game 就係咁樣。跟住嗰陣時真絲玩 Dark Soul 咧，佢係玩咗幾多先過到關咧？佢係差唔多玩咗半年嘅。係啊，玩咗好耐啊！我想問咧，可唔可以揸盾擋啊？頭先有冇人試過？頭先嗰個位得，但係你擋到第一嘢嗰陣時就會跣低嘅喎。嚇！即係佢會打到你瞓街㗎？佢還手劈咧，如果你擋到嘅話咧，佢會還手劈你兩嘢喎。啊係喎，佢掹咗隻手出嚟真係好誇張，我做。同埋佢向上直劈落嚟嗰嘢嚟講，直接俾佢劈死咯！如果你食硬嘅話。如果唔係嘅，可能就重裝啲塔盾嗰啲應該可以擋得到嘅，同埋話你嗰個氣力夠多應該都擋到嘅。如果正常喺度後期。同埋呢個已經好噶啦，佢已經冇俾好多地方你行嘅，有好多地方鎖咗啦，你唔覺嘅咩？係啊，今集真係好啲，今集佢真係有人性㗎啦。上集都冇人性嘅，地圖又冇張喎，你去邊度我都唔知。上集玩到你一隻 boss 都揾唔到啊！揾攻略咯，即係睇攻略嘅有時真係。佢玩到灰咗，第一隻 boss 都冇打到就跌咗 game。上次第一集我真係完全唔知自己喺邊嘅。陣時第一隻王咧係唔飲得水嘅，得啊，我都飲得喎。定係你話我自己 set，佢又掹咗自己隻手出嚟啦。因為咧佢一掹隻手出嚟咧，佢就變得好敏捷嘅。你掹咗隻手出嚟，佢一嘢搏死咗我咯。喂，頭先佢掹隻手出嚟冇咁勁喎，佢而家掹隻手出嚟好勁喎。佢掹隻手嗰陣時咧有個停檔，你要衝埋斬佢喎，你咪喺度避喎嗰陣時係。咩啊？掹隻手出嚟嗰陣時，我睇唔到掹隻手出嚟。邊個嘅 BB 聲？我屋企 BB 聲咯。咪唔忿氣啊？幾㗎？咁唔關我事嘅，個 BB 都唔係我。BB 都唔想嘅，BB 都唔想喊我諗佢都。莫非嘅係 Nelson 個 BB？Nelson 個 BB 都幾得意㗎，我覺得 Nelson 個 BB 都幾得意。有 Nelson 啲咁阿叔真係慘。我懟我嘅，突然間有條。你都幾可憐㗎又，如果你有帶到 Nelson 做你嘅親戚嘅話，我試下收唔收你到嗰嚿。你會過嘅，你會過一個幾悲劇嘅童年㗎講真。佢係咁捉住你影相啊！瘋狂咁捉住你影相啦！我試下。試圖話企過去有奸你啊！我試下可唔可以用個錘，因為一擊脫離佢，所以一擊脫離佢，點知佢隻手搏得一嘢直搏落嚟。我估佢唔到啩，又要新招喎，又直搏落嚟，頭先咪冇啲新招喎。今集啲怪識挑逗嚟㗎，你真係冇見過？啱啱你咪打嗰隻騎士嘅，最勁挑逗你嗰招咧就係一個扮飛埋嚟，都冇飛到埋嚟咯。好搞啊！今次佢有啲
跟住再出同一招飛埋嚟斬鳩我，哇！我望到呆咗跳咯。佢有啲虛招喎，黐線嘅，今集有啲虛招嘅，實亦虛，假亦實係嘛？我唔知點打啲咁嘅 boss 真係。好，繼續。不過其實我覺得呢隻怪係應該係，我覺得我個人嚟講，我覺得好容易打啦，應該。係喎，我係咪應該用重攻擊打佢咧？我唔應該用輕攻擊打佢咧？叫我一擊斷嚟打。其實黨已經係冇咩意思嘅選擇嘅，尤其是攞盾仔嘅話咧。真絲大後邊第一個打到第一個 boss 咯。啊！大家可以精心咁樣。你真係要玩盾黨咧，你要玩塔盾嗰啲先有用咯。其實呢個塔盾仔已經係冇用啦。呢個都塔唔到盾嘅問題。我頂你個肺！又一嘢俾佢一開波扣啦。但冇真是講粗。唔係啊！冇聽到嘛？真是講粗口啊！真是講粗口啊！伯妹聽唔聽到啊？救命啊！攞翻535血先。冇真絲佢點我哋喎？啊！又俾佢打中咗。唔快質佢食豬扒！救命啊！有冇打瞓街？啊！其實都幾恐怖喎，打機突然間有300後邊有 BB 聲。想我頂！下次等真絲打恐怖 game，集體秒你都問。唔知有一次聽鬼片，我咁無啦啦我唔拍我膊頭嗰半夜三更。咁你應該一拳揮過去喎。係拳揮個。哇！今次佢又醒目咗，佢再醒目咗啊！依家。好彩我唔係睇鬼片會驚嗰啲人嚟嘅，即係如果佢真係我都唔知自己做好啊，啲咩。補翻隻手出嚟啊！冇，就算呢個波你打得掂咧，下個 boss 我諗真絲都打唔掂，因為我已經死到放棄咗。其實咧，真絲咧打嘅 boss 咧，第一個 boss 咧打啊！佢又掹咗隻手出嚟啊！佢又掹咗隻手出嚟啊！佢必定會問嘅，唔好避咯。佢幾時會撲底啊？呢隻波冇撲低呢個效果㗎。頭先佢有撲低喎。佢唔撲低咗咯，佢踎低咗咯，因為打起佢嘅時間。又係爭一血啊！咩攻擊可以爭一血嘅？真係爭一血就呢個 boss 好，咩呢個 boss 真係好簡單，我覺得。其實認真呢個 boss 真係好簡單。但係你死咗喎。我而家知道我唔應該打佢腳內，我唔應該打佢腳外側，我應該打佢腳內側。明唔明我講咩？喺腳底度打你就唔會輸噶咯。我喺腳底度打噶啦，我應該打佢腳。腳內側，我唔應該打佢腳外側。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我應該打佢腳內側。我而家試下打腳內側。你打芒坑都唔會打腳外側啊，係嘛？係嘛？我而家打腳外側啊，所以有個俾佢揈到嘅風險喺度。我先 get 到啱啱啫。我只需要避開佢踩我嗰嘢。嚟啦！嚟啦！聯邦軍！哇！有嘢篤出嚟想陰我。阿寶出動啊！阿寶要出動啦！嚟啦！聯邦軍！大
家一齊推爆佢！之後古蘭多路行出嚟，你快啲俾個小寶寶休息啊！哎呀，踩中咗我啊！唔係啊，我唔係想喺度，我唔係想喺度食嘢啊，我唔係想喺度食嘢啊！我俾佢困住咗喺個角落頭度啊！我劈咗佢半條血，今次好簡單，好輕鬆咁樣。我俾佢劈咗半條血啊！好慘啊！屈死咗我啊！又死，唉！真知係咪手殘？唔係啊，嗰個係嗰個經驗問題。佢手掣一時撈到，一時撈唔到。邊個打機好勁啊？邊個打機好勁？執事打機一定係好勁。如果你問嘅話，最勁嗰一定唔係我唔係專嗰啲人咯，我係不停打唔同嘅遊戲，但係最專嗰啲一定唔係我。世界迎來了第幾次死亡？世界應該死咗20幾次啊，差唔多。世界是平的啊嘛，你唔記得咩？世界是平的。有咩好做咧？而家直升斯達德所無聊，因為佢永遠都唔會成功。喂，頂！我打到佢冇血喎，我打到佢一血都冇喎，點解仲未計我贏嘅？喂，點解會咁嘅？佢一條血都冇喎，一滴都冇咯喎，點解係咪 bug 咗啊隻 game？你哋如果有，我真係打到一滴血都冇喎，嗰隻怪，點解會仲未計我贏？擺明唔想你贏。你睇下先，你哋睇下。撈到啊！佢應該係爭，佢應該仲有一滴血啊！你打漏咗一滴血啊！跟住就食埋嗰招死咗啊！明唔明啊？你諗下，我已經試過好幾次，仲有一滴嘅我先會，一滴都冇崩啊！潰。我已經要哦，即係佢開動咗被動技能兜筆。你睇下，佢一嘢踩死我之後就好似話，咦，有隻蚊喺隔離，一嘢踩死我。佢係仲有一滴嘅。同時死亡啊！亦都當我死亡啊！好慘喎！點解會咁㗎？因為一直擊嘅質素。總之你喺殺到佢之前都要生存咯，如果唔係你都冇可能殺到佢啦，咁講。哦，佢而家又打到得翻一滴血，我睇唔到佢滴血嘅方，一滴血都冇，佢而家打到我。你而家個人應該變晒鋼絲咯，係咪？已經係乾咗啦！哇，又踩中，靠！好心急啊，真係！我掹隻手出嚟住啊，師兄！急唔嚟嘅，慢慢咯，好心急啊，慢慢打啦。
我連環踩咁惡嘅，而家即係11號搞得成，搞唔成。到而家仲未有我知。砌個細都知搞唔正啦。你補翻啲人像落去好啲喎，你條血都啊有得補啦就快。哇！有一嘢踩死我喺個香港腳嗰度。我而家考慮緊用唔用人像啊，即係補翻多啲少少血，但係佢都一下踩死我。雙殺未宣佈我勝利，都係你輸啊！哎呀，我會努力嘅，努力。我頭先應該型啲，我應該褪後之後掉個火球咁樣嘛。貪功嘅，貪功，我啲同事掉個火球就 K.O. 啊！唔好同佢再喺度等佢，我咪喺佢腳底面前搖下，點知佢即刻踩死我，當我垃圾咁樣。佢連環踩啊，而家都有，佢補翻人像啦，不如。補翻人像啊！試埋呢次先補個人像俾佢。因為我得翻3個神人像。喂！我入去點解有隻兵仔捉住我唔俾我入去？喂，點解？我想入去個墓度，有個兵仔阻住我，吉死咗我喺嗰度，卡住咗個墓同嗰個，卡住咗大佬同埋喺出邊嗰度卡住咗。連入去都卡，冇入去都入唔俾我入去㗎，我都要補翻人像先，唔好講住。好慘！佢而家連入都唔俾我入喎。我而家記翻起自己係邊個啊？洗心革面啊！而家佢連入都唔俾我入，我直接卡咗喺度，好鳩。頂到多一下，好，冇問題。但係我一定要俾我入到個墓先，依家佢連墓都唔俾我入，追住我。燙咗你卒仔啊！放入去啊！啊！佢向後跳都有攻擊力㗎喎，我俾腳踭踩死咗，我咪又要食翻個人像，佢咪唔再補啦又。唔係我又補喎，幾時先唔補㗎？咩唔補啊？幾時先唔補翻成條血㗎？係我自己跌死先唔補㗎？唔係死過咗3次之後，就開始唔會成條血咁出嚟咯。哦。啊！你
翻粒維的數俾我先。調查兵團查咗幾多次？第8次調查兵團，莉莉子再次出現。冇理由嘅喎，我頭先已經爆咗最強嘅神力去 KO 佢，但係都係爭少少。勁咗好多，而家入唔到佢個腳底喎。最強卡關之力，好緊張依家，教翻落去先。佢又開始唔保咯。
真中啊，但係仍然未得啊，飲啖水先。我啲天啊，會唔會太失敗？認真卡關中，哎呀！我冇，係啊！我就係頭先我頭先貪心咗，我掹咗隻手出嚟嗰下，之後就俾佢踩死咗啦。我貪心咗，我承認嗰下我貪心咗。2至3刀好你有邊次？你有邊次冇貪到死？我諗住係我諗住佢掹咗隻手出嚟啊嘛，點知佢掹得太快。I admit the mistake 啊 ！I admit mistake。嗱，喂，佢又撲咗喺度喎，但係撲都扣血嘅。佢今次一開波就撲咯喎，好夠啊！位我係會硬直企喺度，我唔係順利咁離開。又食粒人掌唔使啦係嘛？爭少少嘅喎，爭好少嘅喎，唔使食啦，都係一下死啊！我一出嚟佢又撲咗喺度，之後扣咗一半佢，真係好攰。
貪心，最尾一下。不過如果企得太近，佢即刻踩。俾多一粒元素瓶我就可以打贏佢噶啦，俾多粒我個一球。我最尾下貪心咗啊！最尾下真係貪心咗，貪念。咁一起身就一下究竟真絲會打花園呢？唉，最尾一下先至睇到嘛，你睇到啦係咪？你哋已經睇到嗰度。打，被打個芒痕，唔係啊！我成日睇唔到佢判成啊。不過我又貪心咧，最緊要係我貪心。你貪心多啫，唔係睇唔到。貪心。係佢唔係佢貪心啊，佢真係睇唔到啊，真係盲嘅。喂，佢又撲咗喺度咯，你老闆一開波撲，一開波撲，一開波撲。喺度佢唔識避咩，跟住哥。一起身就撲落嚟嘅喎，一撲咗一半血啊！我一定要過呢嘢，我先收台㗎嘛。咁你有排？咁你唔使收台啦，今晚。你認真啲卡啦，越嚟越多人睇。我一定即刻過咗佢，我係。你排啲明早先可以收台啊！睇嚟都。深宵台，深宵打機台變咗。深宵卡機台啊，係。唔係啊，你打完隻王，你咪可以翻工咯，啱啊。都冇錯。啱啊，完全正確。佢都未打完，所以翻工。射波打過關，同老細講，我過唔到呢關啊，我過埋先翻工啊。點知原來個老闆都有玩嘢，嘿，真絲，我教你過啦，你翻公司，你翻嚟公司我教你過。算罷啦，真絲根本就唔重要。
時冇翻工，公司個老細喺度諗緊，咦，今日好似少咗個人嘅，邊個咧？又講唔出喎。係，咦？平時唔有個僆仔坐喺度嘅咩？啊，個僆仔叫咩名咧？點你老母唔記得添？係啊，佢今日就係已經忘記咗真事出。真事寫咗幾多次？我終於過到啦！冰之鎖匙我獲得，係咪即係將軍收咗我？將軍收咗我入伍啦！終於將軍俾咗條冰之鎖匙我，收咗入伍啦！女神收咗我入伍啦，俾咗條冰之鎖匙我，叫我入冊啊！聽日你係入伍啦你！臨尾嗰我沉得住氣，我冇貪心啊！啲臨尾嗰下你沉得太多咧，但問題係啊，我沉得住氣。你唔好去快啲嘅。我真係沉住氣，頭先我真係完全係沉住氣，硬漢子。而家我咪上得翻去，喂，嗰隻兵仔就喺度等緊我啊，點算？我會唔會死喺翻嚟死喺個兵仔啊？話說你唔係未去到咩 save 點，你都係未完成嘅咩？係喎，大鑊！你講得啱啊，明。你諗下，你途中會遇到幾多隻兵仔？途中會有幾多兵仔伏翻我喺度，伏我踢我落街嗰啲啊，執唔翻夠1萬點嗰個雲啊，大鑊真係！上翻去先。耶！我終於過到啦，嘻嘻耶！到下一個 loop 破 loop， 到下一個 loop。返回骨片啊，係喎，返回骨片我可以用。耶！我終於過到1萬，我即刻加好多力量應該。好開心啊！好開心，哇！好興奮啊！好感恩啊！好似咩感恩嗰啲，咪咩感謝主嗰啲。我琴日咧，我嗰日搭地鐵咧，真係見到隔離有個女仔揸住本咧主能救嗰啲嗰啲歌詞喎。我有及住佢，佢真係主能救，我真係見到隔離寫住主能救咁樣嘅喎，真係好好笑。我睇到嘅時候真係笑咗，真係睇到主能夠帶領你咁樣。唉，好開心啊！我終於過到啦！而家要去邊啊？我哋玩到搭 save 點咯 ，save 點。你未去到 save， 你都係一死就拜拜啊！一死就拜拜。恭喜，咁啊恭喜你，你可以重新打嗰隻嘢。重新再來過。力量加手係咩咧？頭先。點解今集要同個綠色女人加血嘅？唔可以個火堆加血就唔得。咁都唔係應俾個機會你追下佢個大波啫。嚇係咩？佢係嗰啲嚟㗎？
我突出嚟我睇唔到嘅咩？你係咩啊嘛？你是大咩星人嗰啲西瓜星人，西瓜星人，西瓜938嗰啲西瓜星人嗰啲愛好者，梗係大啦。好嘢，加血而家。我咪應該揸下啲靈魂先咧。你哋有冇揸嗰啲靈魂㗎？938，你嗰陣時玩有冇揸嗰啲靈魂㗎？有。即係一有就要揸㗎啦。係啊，因為唔夠錢用啊，又要買呢樣，要買嗰樣，你條星冇，屌你老味！打隻怪得200幾，打隻怪得200幾靈魂，唔夠用啊，完全根本就。我揸緊啲靈魂先，唔好揸最後巨人嗰個喎，冇記錯好似係唔揸得，而家唔揸得住。我揸埋啦嗰個，為咗升呢，頂多唔要個頭，頂多唔要個頭盔嘅啫。嗰個應該有用喎，我覺得會有棵巨人樹咯，跟住好似有得用嗰個靈魂入去攞嘢咯。但係其實你冇又冇咩直接關係嘅。哦，即係有啲關卡多件裝俾你用咯。咁嗰個冰之鎖匙係用喺邊度咧？我揾先。冰之鎖匙任何橙色嘅門啊，喺皇城裏邊。哦，皇城呢度有皇城咩？即係我唔知邊度。嘅林森林咪有個皇塔嘅，裏邊任何橙色嘅門都用得咯。哦。橙色嘅門啊！頭先打 boss 嗰度係咪冇嘢攞啦？嗰隻 boss 應該入邊冇嘢拎㗎啦，應該冇嘢拎啦。即係呢度可以唔使行㗎啦噃。哇！勁咗好多，而家個人加咗好多氣，我應該如果重新再打過呢隻怪，我應該無敵啊！一血都唔夠過。先呢排有冇收到啲咩新嘅買 UU 圖啊？先不在咯。可以揾嘅。可以揾，唔係我問下啫，純粹問一問。喂，但我琴日聽咗你嗰首拉布拉多咧，好似冇之前嗰啲咁容易上口喎，即係唔係朗朗上口嗰啲 feel 嗰啲嚟。反而我呢排揾緊嗰隻 One Two Three 咩 Boss Step 嗰個，我揾唔到嗰首 MP3。咁熟嘅？咩扮韓妹嗰首啊？扮韓妹嗰首。哦 ，Mosh and Dive。係啊 ，Mosh and Dive 係啊，冇錯嘅 ，Mosh and Dive。會。你認為我會俾機會你打到我咩？嘻嘻，開門。跳啦，係跳啦。我都係俾佢打中咗，我係俾佢打我一血都冇問題。你我都俾佢打我乜一血就而家，我應該一下死啦。你開個寶箱先，希望唔會係嗰啲又係嗰啲食人寶箱咯，我好怕嗰啲食人寶箱。重新戒指火把，重新戒指好似用完之後會爆，要即刻爆喎。如果我冇記錯嘅話，係嘛？逐漸回復自身 HP， 我呢個有用喎，對我嚟講。
嗰次我見到938咧，好快就住到第二個 boss。其實938遇到個 boss 係咪就係？你行翻去，即係未有個位大劍嗰度嘅，大劍嗰度有道門開嘅，就喺裏邊最頂嗰度啫嘛。搞錯，佢叫我展現王者證明喎，王者證明係咩啊？傲氣嗰啲。哦，攞條 J 發道門咯，你試下。係咪龍汁嗰啲係嘛？劈咁樣。琴晚阿西咁講嘅話。應該都話有啲感覺。有感法。嗰陣時諗住叫你幫我揾攻略嗰個王者之門究竟咩王者？跟住阿 Sir 就同我講。王者之門咧，即係阿 Sir 就同我講，攞條 J 插落個鎖匙窿度轉兩轉，大佬。極高王者證明啊！呢個 flag。咩真王者證明嗰啲啊嘛？都係真霸者證明咯，會係。頂你個肺！一嘢斬啊！哇！我膝蓋中箭。我膝蓋中箭真係，先快啲一齊嚟啦！一齊嚟加入呢個無限輪迴參加咯。等下先啦呢啲，咁貴。單啫嘛，呢個開心嚟噶嘛，我哋都係一齊加入呢個偉大嘅達賽容世界。你終於忍唔到啦，要督我啦，終於要吉落我度啦，終於頂唔順啦，忍唔到啦，佢呢個槍兵已經忍唔住吉落我度。當你一吉落我度嗰下，就係你死亡嘅時候啦。睇下有冇咩新裝備攞先，好開心攞條新鎖匙。雖然佢話逐漸回血，但係都唔係回好多嘅啫，好耐。Thank you 啊，先好多，感謝。但係依家佢變咗 Center 之後咧，嗰個碌咧好似更加成熟咗，係嘛？覺唔覺啊，先？覺唔覺？嗰個感覺。20歲啦，差唔多啦。成熟。
係咪就而家係咪應該夾埋嗰啲咩雙馬呢個嗰啲出道係咪一齊去玩？係真絲，如果你睇日本波咧，睇呢個鋪睇咩話？個鋪啊，呢個鋪係即係 J League 嗰啲傾偈嗰啲。哦，係啊，喺邊度擺咗喺邊？係啊，喺 RC。RC 好，你有條友 po 咗相啊，佢去咗川崎嗰度同班人影相啊。係咪嗰咩日本中村憲剛、小林友啊？係咪嗰咩日本聯賽討論區嗰個啊？係啊。哦，嗰個，喂，我都有睇開嗰個喎，有個人住喺嗰度噶嘛，我記得佢有個巴打話。係啊，自爆嗰個啦，今日。係咯，佢話佢住喺日本度居住噶嘛，係嘛？係啊，佢去咗同川崎嗰班影相啊，今日。哇，其實，但係佢哋話日本嗰啲咧係幾好嘅喎，嗰啲對嗰啲球迷係真係幾 nice 嘅喎，嗰啲球迷。梗係啦，嗰啲因為冇咁出名咧，有啲有。哦，所以冇咁大明星價值啊。係啊。佢哋話培谷都好麻煩。佢哋話培谷嗰啲都幾麻煩嘅喎，培谷嗰啲個球員都幾麻煩嘅喎，嗰人自己本身。個 OK 喎，反而話川崎成班嗰啲都。川崎 OK 啊？我川崎 OK。係啊，川崎田宮嗰啲都好 nice 喎，全部。仲有得傾偈添。係啊。哦。係啊，佢同中村憲剛同小林友咯。哦。咁都幾好。西部洋平咯，仲有。我陣間等我 save 咗，我應該如果我冇記錯係嗰個日本聯賽咩及咩打 J 討論區咁樣嘅，好似係。職業聯賽咯，討論區28咯。係咁樣嘅，好似係。你留名咯，你未？留名，一陣間去留名先，如果係咁。我擺咗喺 RC 度。受速。係你記今晚輸波咯，仲要先。係咩？真㗎？輸咗啦？輸2粒啊！依家？完咗未？輸俾車就輸完咗場啦，完咗場好耐咯。好嘢！係啊，好嘢！會唔會攞唔到咩㗎？會唔會？如果曼城全贏嘅話，跟住佢全贏就計得失球啫咪？哇！依家咁樣真係好嘢啊！點解我咁講好嘢咧？唔係因為我係作為一個追迷，我唔係因為我係一個追迷，所以咁樣諗，而係因為如果咁樣嚟計咧，曼聯咧即係點話？嗰個後邊嗰個形勢仲係有得打，仲有得睇啊！去到最尾一剎那都係要去觀賞嗰個賽事啊！如果今日贏咗嘅話咧，今日贏咗就咩㗎啦嘛，就應該捧眼杯咯，但係今次輸咗先。係啊，所以我唔想咁快啊，太快。同埋其實嗰球佢都輸得好緊，你要睇精華咯，好搞笑嘅。係阿謝拉特喺後場跣腳，跟住將個波俾阿巴亞單刀。依然關鍵嘅時候又係即係。跣腳咯，泰利嗰次。係咯，又係關鍵時候。跟住冇咗冠軍，冇咗杯去啊！今次都可能係啊。但係之前謝老大已經係咁噶啦，唔係第一次噶啦，謝老大。有一張 GIF 俾人改到跳舞啊嘛 ，Disco。係啊，同埋佢有一次咪俾咗個超靚直線嘅，有冇印象啊？大家？我冇。超靚直線啊！佢自己俾咗敵人超靚直線。佢嗰陣時咩啊？謝拉特邊場啊？好耐之前㗎。謝拉特還是好耐之前㗎啦，謝拉特還是唔係今季㗎，即係以前嗰啲嚟㗎，即係仲係利物浦個太美好嗰陣時嚟嘅。而最重點係佢球波咯，可能得失成敗咁樣嘅杯都係。係啊，真係好麻煩，其實真係有陣時我都其實對於謝拉特啊或者第二球係其實佢80係加時㗎啦，跟住全部都湧晒上去，剩翻個龍門咯，跟住對面擺咗阿維利安同埋阿費陀喺度啊，搞掂啦兩個，一個直線傳翻上去。係咁樣2粒啫嘛，第二球。好啊，佢輸咗第一球之後，個波就雖然都係撳住車仔嚟打咁樣，不過入嚟都入唔到，車仔又擺鐵桶啊嘛。正常啊。係啊，贏1粒之後鐵桶啊。摩連奴最強嘅技能就係擺鐵桶。佢戰術運用好快。佢戰術最識就係擺鐵桶。但佢都曾經話過人哋擺鐵桶呢啲
唔係18世紀嘅足球啊，而家20世紀代啊。鬧屎都成年啲韋斯咸啊嘛話。韋斯咸咯。呢啲係咩波嚟㗎？佢話呢啲係咩波嚟㗎嘛？18世紀嘅踢法咯係。真係係。咁冇計啊！佢自己都係用翻對皇馬，唔係對馬體會都係咁樣。你攻強嘅，你攻強我冇理由俾你任攻㗎，係咪先？即係等於如果呢一種模式去諗法咧，咁同如何怎樣才算贏巴塞有乜分別啊？係咪先？你必須分別啊！真係佢根本就係為串而串啫嘛。係啊，即係怎樣才算贏巴塞一樣。哇！今集打所有啲怪係唔會自己跌落。佢3隻瞄住我喎，點算好咧？呀！走出去，好靚！哇！有隻大牛龜喺度嘅。不過如果咁樣咧，就真係可以睇到最尾一 round 啊！之前咧，我其實提早奪冠嗰啲真係有啲悶氣嘅，而唔使睇啊，係啊！咁講真，英超好似一日未完，你都想睇㗎喎！如果唔係又要等唔知幾耐又先起局咁樣。世界盃之後啦，又要。咪咯。輸咗呢場波係好睇啲。你有冇睇上咗高登睇咩啊？睇呢啲 po 啊？睇邊啲 post？波台暴動咁樣又。我成日都去，我一冇嘢做就係撳落去波台嗰度睇。暴動啊！今晚開始全部屌啊！咩46。今晚又係。世界都係啊！今晚又係我哋利迷話事啊嘛，勁串我嗰排，跟住依家今日俾人屌到死。即係都係啦。全部 po 都係串佢依家。正常嘅。一撳開個體育台啊，全部都係串佢嘅依家，全部抽緊水啊，全世界都槍你嘅依家。咁即係同阿迷一樣啫嘛，阿迷嗰陣時馬咩咧？即係你好似白我馬咩？一樣依家。阿白冇喺度，我講唔到啊嘛。即係咧一樣啫嘛。同埋最聯，你諗下最聯又係咁樣。我見到938講嗰隻嘢。係咪要打㗎？係咪唔使打㗎？必定要打㗎。好，我諗今日去到呢度先啦，聽日再挑戰埋第2個 boss。今日去到呢度先，差唔多要瞓啦，聽日要翻工。係喎，5月6號、5月1號係放假啊嘛，大家係嘛？5月1號。無意外就係嘅。5月1號無意外放假。我諗應該聽日都開到嘅，正常聽日都開到。星期2就未必得啦。係咯，咁樣。咁今日去到。